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期嘅財經坦白講，我係阿奴。我係 Cindy。咁今日咧就少咗一個人啦，係 Simon 唔喺度。係咁不過我哋兩個都同大家照做嘅，咁同大家一齊討論下呢、個嚟緊下個禮拜個議息嘅。係啦，我哋中秋會議息。係啦咁今次議息其實都塵埃落定，一定會降㗎啦，似。市場嗰、即係大家估計就差唔多係8%嘅，不過我就唔知會唔會有1%唔降咧，咁好難講嘅，即係嗰個完全係市場嗰個 expectation 啊嘛，咁美聯儲會唔會真係有啲意外咧？咁都唔完全排除嘅，但係基本上咧，我覺得好大機會係降25個基點嘅。咁市場咧都即係全球投資者都非常關注呢個降息啦，因為其實無論你係玩股票啊、玩外匯啦、黃金啦，即係 crypto 啊，你所有以美金計價嘅嘢都會有影響嘅。咁所以其實而家個市場咧係主要係睇緊佢會降幾多，咁會降50基點咧，定係降25個基點？係啦。咁而家最新嗰個即係根據呢個 CME 嗰個聯儲局嘅觀察工具啦，咁大致上咧就35%係估緊佢係降50基點嘅。其實呢個機率都幾高嘅。我覺得如果佢真係降50基點嘅話咧，其實佢都暗示緊咧個經濟咧都有啲問題嘅。如果佢真係直接降50，咁如果25就會比較即係我諗對於市場嗰個情緒可能會好啲嘅。係，即係你而家降25個基點咧，係大家 expect 啊，你加息咁高息都企咗年幾。係啦，你個 CPI 又翻去咁樣。係，咁大家覺得呢個時候可以開始降息啊，但係如果你一下子降50咧，反而我覺得會市場會覺得係咪個經濟好差？有好大問題先需要一下子降50基點去救經濟咧，咁呢個就要睇下個禮拜個情況係點啦。咁雖然話降50個基點嗰個機率唔高，但係其實咧呢排嗰啲經濟數據咧係真係有啲差，係咪？都唔係咁好嘅，特別係上個禮拜個非農咧。就都低過預期啦，同埋佢之前公布咗嗰啲非農，佢都再做一個修正，係啊，下調咗嗰啲數據。咁其實啲數據都顯示翻，其實個就業市場唔係好掂喎，係啦，同埋個失業率咧都7月份咧係去到4.3%，所以唔怪得都有人估緊佢。係咪會降50？係啦。其實咧都仲有啲其他數據可以睇下嘅，好似例如即係美國7月嗰陣咧，其實佢都有公布佢個儲蓄率嘅。咁大家即係眾所周知，中國人係中意儲錢嘅，咁但係美國人咧係唔中意儲錢嘅。咁而家佢哋唔中意儲錢嘅程度係到幾多咧？係到咗差唔多5年嘅低位，係做咗到呢個2.9%嘅，即係佢會將佢嘅收入嘅2.9%攞嚟做儲蓄，即係其實基本上冇咩點儲錢㗎啦，真係。咁其實呢一個即係我會覺得呢一個即係呢一個狀態咧，即係其實都幾反映可能即係其實個通脹咧對佢哋嚟講個影響都幾大，因為即係過去嗰幾年其實可能個通脹係差唔多有成20%咁樣通脹，咁佢哋嘅人工啊或者係其他嘢其實可能跟唔上，咁就變咗佢哋可以支配嘅嗰個收入咧，其實應該係少過之前好多，導致佢其實即係好似即係而家咁高息咁樣啦。其實佢哋都未必肯儲錢。係啦，即係其實假設我哋即係中國人中意儲錢嘅，見到哇1年5厘喎，咁點解好正啊？點解唔儲咧？咁喺美國佢哋咁高息嘅情況下，其實個儲蓄率咁低嘅時候，就係佢哋嗰個習慣，即係思維同我哋唔同啦。另外就係頭先你所講，佢哋本身個壓力已經好大，
即係其實佢要應付個通脹，即係你講緊20%，雖然官方數據係冇20%嘅，但係你講緊一啲即係日常食嘅嘢，可能有啲真係已經貴咗好多，貴咗20%都唔出奇。咁其實佢哋本身個壓力好大啦，同埋佢哋仲要還錢喎。有啲係啊，有啲人佢係借錢過佢哋唔單止唔儲錢，佢哋仲中意碌卡。呢個都大家都知。係啊，你講下碌卡嗰度佢哋有啲咩數據分享下？碌卡嗰度咧，咁其實第二季咧嗰個數據都公布咗嘅，即係關於佢哋還唔到卡數或者係淨係還免 pay 啦。咁其實都係一個高位嚟嘅。咁佢哋即係其實預計到咧，其實之後嗰3個月咧，嗰個還唔到最低免 pay 嘅比例咧，會由之前嘅12.26%咧，會升到13.29%，即係越嚟越多人其實連免 pay 都還唔到。其實我覺得係有啲誇張嘅，即係對於我自己嚟講，我係從來都即係個結單一出，唔係一出即刻還，但係我一還咧就還晒佢啊！我唔會即係免 pay 嘅。咁而家有10幾個%，即係100個人入邊咧有13個人係還唔到免 pay 嘅時候，咁我就覺得係呢個係一個好唔健康嘅一個情況啦，係啦，都係㗎，即係你可以想象就係好多人都爭銀行卡數啦。咁銀行嗰度就有一個有個窿喺度。咁呢個窿咧，究竟幾時可以填翻滿咧？唔知嘅，可能啲人就可能會破產啦，或者係佢就壞帳咗㗎啦。咁再加埋其實即係而家啦，美國其實高息個環境都已經好耐啦。咁其實民眾都幾慘嘅而家，因為你而家面對住高息環境，咁佢本身嗰份糧，其實可能佢哋儲蓄率咁低嘛，即係佢哋其實唔夠錢使啦，唔夠錢使咁就唯有碌卡啦。咁碌卡之後咧，因為高息環境喎，咁佢碌嘅嗰啲卡數咧就會個厘數就好高啦。過咗期之後就會還更加高嘅利息。冇錯。係啦，同埋之前借咗錢嗰啲人咧都好慘，所以其實咧。就呢幾方面嘅數據嚟睇咧，其實降息係時機嚟㗎啦。都係嘅，即係對於啲民眾嚟講，咁最少你降少少都好啊。咁我唔使還得咁辛苦咯，真係。咁另外咧就其實美國嗰個失業率咧都觸發咗呢個叫薩姆規則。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咧就簡單講下啦，就係佢個失業率咧就3個月最近3個月嗰個 average 低過一年嗰個 low point， 即係最低位多過0.5%嘅時候咧，係咁咧就觸發咗呢個薩姆規則，就係講緊可能經濟會衰退㗎啦，係啦。但係咧，今次咧，即係1970年以嚟咧，有幾個週期咧，其實呢個規則都係準嘅。係。但係今次比較有趣嘅就係呢個發明呢個規則嘅人咧，就係薩姆佢自己講唔使太擔心喎，因為聯儲局會降息，咁大家唔會差到咁唔會好差嘅，咁會。係啦，有啲空間可以控制。即係佢意思係佢自己整咗呢一個呢條 rule 出嚟啦，咁就之前次都中嘅，咁咧佢今次自己就講，可能唔中嘅，可能唔中嘅咁樣。咁我都覺得有啲有啲 QK， 有啲意思嘅呢度。不過我就覺得好快衰退咧就未必會嘅。咁我自己個意見都係應該係大機率係0.5%，唔係0.5%啊，0.25%。係0.25%。係啊，0.25%。係啦。咁同埋咧，今個禮拜嗰個通脹數據都要睇睇嘅，因為究竟佢可唔可以保持喺3以下咧，或者可唔可以跌到2咧？而家個 expect 即係大家 expect 就2.5%嘅，咁就要睇下佢實際公佈嘅數據
會點樣啦。咁我覺得你一開頭講個1% 咧，就有可能喺呢度嚟。即係如果因為其實咧，佢嗰個 CPI 之前跌到去3以下咧，其實都幾出乎意料嘅。咁但係其實佢都係跌咗一下嘅，即係 I mean 上個月咁樣啦。咁佢8月究竟可唔可以即係維持到？我覺得都係一個因素嚟。如果佢維持唔到嘅話，其實佢真係有可能佢可以講話我唔減息。其實呢1% 係存在嘅，真係。今日嘅財經坦白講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。咁唔知大家對下個禮拜個議息有咩睇法呢？都歡迎大家留言嘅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